呢個咧係酒樓版本，買嚟燒嘢食都得喎，好大隻啊！汁一定要寧多莫少啦。嗱，同出街食咧係冇分別嘅，有膏添喎，仲要你睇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酒佬吧廚房。咁咧，聖誕咧就過咗啦。咁但係咧嚟緊咧，可能有啲 party 啊、新年啊。咁我今集介紹呢個咧芝士大蝦伊麵咧，就好啱開 party。上菜嗰陣時候又好睇又好味。呢個咧仲要係咧，我20幾年前我一個朋友教我點煮，佢都係做酒樓嘅，所以呢個咧係酒樓版本。大家咧一定要試下。我哋介紹下材料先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2 kg 嘅野生海蝦啦，咁佢嘅 size 咧就好大隻。咁跟住咧就仲有就係呢個啦 ，OK 牌嘅伊麵啦，黑白淡奶啦，片裝芝士、牛油。好啦，而家打開，咁佢一盒咧2 kg，咁我哋睇下個 size 啦。哇，好大隻喎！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嚟煮我哋嗰啲伊麵啊，同埋我覺得其實可以我嚟買嚟燒嘢食都得喎，好大隻啊！你諗下，仲長過我隻手掌啊！佢面頭咧，我諗下眼睇度咧有兩至3層嘅，呢邊有3層，呢邊咧有2層，有啲有3隻，有啲有5隻咁樣咯。咁啊都抵食喎！如果呢盒嘢好聚手啊，即係同埋唔細隻，隻都手掌咁大，長過隻手掌。咁好啦，蝦咧已經準備咗出嚟啦。大家頭先咧睇到啦，都好大盒啦，個頭啊呢啲咧全部都冇發黑。OK， 咁我哋咧今次講解我自己用嘅溶蝦嘅方法。好多人咧就會講啦，溶蝦早一晚擺上架，我就唔會用呢個方法嘅。咁樣咧令個蝦頭好容易變黑。我自己咧用一個方法咧，就我用咗好多年嘅啦，唔會擺上架，溶一晚，我唔中意咁樣嘅。咁無論我平時食啲牡丹蝦啊，或者呢啲急凍蝦都好啦，咁我就係咁沖食用水或者浸食用水浸一陣，因為蝦咧本身好快解凍嘅啫，咁啊唔需要擺喺上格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會剪晒呢啲蝦酥先，因為我哋陣間會整個蝦，咁啊上碟咧好睇啲。咁同埋呢啲啦，都係會剪晒佢啦，呢個啦，慘口呢個位啦。都係會剪咗佢咯，即係所有嘢都會剪晒佢嘅，因為你唔落好多嘛，幾隻啫嘛，我哋呢度4隻，3個人食就一定夠啦。OK， 咁樣咯。而家咧4隻咧剪晒啦，咁啊大家呢度咧呢個步驟要小心啦，因為咧我哋佢仲冰㗎嘛，咁我哋就撳住佢，揾個刀尖壓入去，細細力嘅啫，其實唔使咁大力㗎。咁咧慢慢拖咯。開咗佢先，因為仲冰嘅。咁其實如果你早翻少少攞出嚟咧，佢就冇咁冰咧，就易整啲咯。呢個動作，大家見到好似好慢，其實我就係唔想整親自己，所以咧就慢慢嚟，拖到落尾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度我哋就頭嚟過，就再深少少嘅。因為點解做呢個動作咧？我哋想攞條蝦腸先。咁我哋而家呢一步咧，洗一洗啲蝦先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啦，呢個蝦咧，你食嗰陣時候、煮嗰陣時候，你先至好做。你就唔好話啊，我今晚食，晏晝做。你一洗啲蝦咧，就好快霉。咁啊，沖一沖佢啦。咁跟住咧就開少少水沖。咁你其實一沖咗咧，佢啲冰咧就好快已經溶咗噶啦。咁翻啲頭先剪嘅蝦殼啊，炆一炆出嚟啊，冰咗啲未炆淨嘅，炆晒出嚟啊。咁咧，我哋跟住再下一步啦。就係拎翻啲蝦上嚟，因為我哋要再應間沖多一次㗎。咁咧中間咧，如果未夠深，戒深啲先。跟住咧就反開佢，攞條蝦腸出嚟。咁就呢度啦，大家睇下啦。咁啊揾隻筷子咧，撩一撩佢。咁啊陣間咧，我哋再洗一洗入邊，即係撩乾淨佢咯，最緊要係。4隻都係咁做，啲蝦咧洗完啦，咁啊揾張廚紙印住佢先。陣間咧我上少少咁多粉咧就煎香佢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切乾葱頭、紅葱頭，
如果呢啲咁樣咧，即係可以細個啲嘅，咁我就切開就冇所謂嘅，用晒成粒。咁啊，切到最幼啦。好啦，佢咧其實咧一包咧就有2個嘅。咁我哋咧就算3個人食，2個太多啦，我哋攞1個就已經夠啦。唔好就咁咧諗住鋪啲芝士上去咯，係唔得咯，一定。咁啊放落去啦，呢度大約30秒到啦。其實浸一浸佢啦，跟住浸咗一面咧，其實好快咧浸去另外一面。咁啊呢個可以出一出水之餘咧，可以多餘嘅油咧都可以幫佢去一去啦。大家見佢咧已經散散地啦，咁啊多多10零秒咧就已經起得啦。因為我哋陣間咧再會用啲雞湯啊去餵一餵佢嘅。咁如果你話冇雞湯會點啊？咁其實咧雞粉加水都 OK 嘅。OK， 咁已經可以起得啦呢個。咁啊倒晒落去個瓷盤度啦。咁呢度唔使理佢住啦，我哋唔餵佢住，因為太快煮佢咧應該就腍晒。咁我哋就整咗啲蝦先。咁我哋而家咧上少少生粉落去啲蝦度啦，真係唔使多嘅，啲啲咁多多咧。依家另外一面又落少少咁啊 OK， 攪勻佢，燉翻去多餘嗰啲啦，呢度用手啦，搽少少喺個身啦，等冇咁濕啦，依家冇彈得咁犀利啦。咁蝦眼我頭先唔記得咗啊，都要剪埋佢啊，因為咧有機會煎嘅時候咧，佢一爆咧都好犀利嘅。剪埋隻蝦眼佢啦，咁啊燒隻鑊啦，咁落少少油先啦，唔使咁多啦。咁我哋燒咗紅隻鑊啦，咁我哋可以較翻細啲嘅，唔使咁急，慢慢煎香佢咯。咁煎就健康啲啦，咁其實油炸一定好食啲嘅。咁我哋放落去啦。咁如果大家咧，其實如果平時我做呢個大蝦啦，咁我就會開一半嘅。咁啊食又方便啲，但係咧我哋今次拍片咧就成隻上就一定係靚啲啦，即係大家可以喺呢個位咁劏開佢咁樣咯，咁啊唔使理佢噶啦，由佢煎幾分鐘後先再睇。我哋呢度咧唔使煎到佢10成熟噶，因為咧我哋陣間咧會餵一餵佢噶嘛。咁我哋而家咧煎咗一面啦，大約1分鐘啦，咁啊已經反一反佢啦可以。咁可以細火、中細火啦，而家我用，因為我呢個爐頭咧就慢啲，可以慢慢煎，唔使咁急咯。咁咧第一步咧，我哋而家煮個芝士汁啦。咁啊落少少油先，牛油咧唔好落住。咁啊跟住咧我哋落紅葱，爆香佢先，慢慢等佢煮下先，唔使急嘅。如果個蝦咧你覺得係得咧，就可以夾起佢咯。咁啊由得佢呢度煎下，煎啲香味出嚟先。跟住咧嗱，差唔多啦，呢個狀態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嚿牛油落去啦。可以較翻細火少少啦。如果唔係牛油咧，就好易燶。個汁咧，我哋記得啦。而家咧就要煮個汁咧，雞湯嗰部分咧就要落大約400 gram 度。咁零多就莫少。咁我哋陣間啲汁多咗可以唔要嘅。咁落去啦，開翻大個火。咁啊，佢未滾嘅，我哋睇一睇啲蝦先。反到佢一轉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其實，因為而家我諗係大約6-7成，佢未熟晒嘅蝦頭入邊一定。咁蝦肉我都覺得佢未熟晒，咁應該我哋揾個芝士汁咧炆一炆佢，再入味啲。反到佢一轉，跟住咧可以熄咗個火去啦，唔使理佢住。而家微滾咧，我哋落少少胡椒粉先，少少得噶啦。鹽咧都係少少，因為本身雞湯有味，咁蝦又有味，夠啦。芝士咧都有味，咁而家咧可以落啦。唔中意芝士味嘅朋友啦，咁啊可以落4塊。咁我覺得我哋係中意濃啲嘅，所以我今次咧就準備5塊。咁啊分開搣開佢，攤開佢落啦。呢度咧就煮溶佢，等佢溶咗先，我哋再可以跳入下一步嘅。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啦，溶咗七七八八啦。咁未溶晒，我哋都係唔好落蝦住。咁啊唔好理佢住。咁呢度咧可以試第一次味先。我覺得味道咧已經係好好啦。咁啊，大家揀啱自己中意嘅芝士啦，隻芝士都唔同味。呢度咧就好難介紹大家話邊隻芝士好，邊隻芝士唔好。今次我哋咧用埋黑白淡奶，因為咧本身靠個芝士同個雞湯咧係唔夠嗰個滑度嘅。咁我哋落埋黑白淡奶啦。呢度咧就大約預落100 gram 度啦。咁
能夠令佢個湯咧更加滑啦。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埋一蝦落去啦。大家覺得咧係咪未收汁咧？臨尾咧我哋會打多個芡嘅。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就因為要再煮啲蝦煮熟少少，咁所以就唔搞住。咁啊由佢滾啦，佢滾緊嘅途中咧，佢都會收汁嘅。嗱，如果大家見到呢啲咁嘅泡咧，可以留翻細少少火啦。咁啊揾啲汁撥一撥啲蝦啦。我都話啦，汁一定要寧多莫少啦，唔夠汁個伊麵就唔好食噶啦。煮咗大約呢度30秒，咁我就會反一反啲蝦啦，煮埋另外一邊，確保佢入邊咧熟晒。反咗之後啦，就可以落少少生粉水。咁呢度咧就睇下各位咧中意食結啲定稀啲啦。咁我就落咗少少先，唔好一次過落晒啊！咪冇得救噶啦，落個3細根，跟住咧攪一攪佢，咁啊濃稠度自己睇啦呢度。咁我覺得咧未夠挺身喎，再加多少少，一定要企身咧先至好食嘅。大家咧見到啦，已經係好似漿糊狀咁樣咧，就差唔多啦。滾多一陣，落多少少生粉水。就有嗰個效果啦。嗱，同出街食咧係冇分別嘅。OK，咁我哋咧擺蝦先。見到都滿意啊！我覺得咧啲蝦咧同埋個伊麵個汁咧真係好夾啊！夾一隻蝦先啦，夾啲伊麵啦。咁一定用刀叉食。頭先我諗會用筷子，可能夾就筷子方便啦。咁我選擇用刀叉啦，因為切隻蝦方便啲。半個少少先，試味。我試咗個伊麵先。同個芝士汁真係好夾好夾。但係咧，如果3個人或者4個人咧，你唔係食一個餸噶嘛，咁其實1個已經好足夠。唔好諗住錄2個好貪心咯，係唔會食得晒嘅。你一家4口。食多啖先，好好味。咁啊，而家試下個蝦啦。大家可能咧冇信心啦，喺英國啦買咁大隻蝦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先前燒嘢食啊食過咧，我覺得呢隻蝦咧真係好好喎。有膏添喎，仲要你睇下啲蝦肉咧，真係唔錯噶，唔係梅抌哚噶，即係佢好實淨啊。有膏，我覺得佢啲肉咧，因為佢大隻啊，同龍蝦咧係，我覺得煮熟咗係差唔多。你試下，好彈牙，真係好彈啊，好香，好鮮味喎。同細蝦咧係兩樣嘢咯，佢係咧香到不得了，即係唔係誇張，大家真係要買嚟試下。今集同大家咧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咧嚟緊新年啊，煮呢個餸俾啲朋友，喂又喂，廚神嚟噶嘛，大家都係，咁啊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大家即刻起上 chillflings.com 用我哋呢個2026年嘅全新優惠碼，碼滿50英鎊就可以有免運費兼9折優惠，碼滿100英鎊仲免埋個急凍包裝費添。呢個優惠碼係全年適用，仲要用幾多次都得㗎，所以大家一定要 bookmark 咗佢啊！大家有任何問題歡迎隨時 inbox 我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